邊度睇到咁靚嘅櫻花？都立直入公園。爸爸架車泊喺呢度，沿路行過去，停車場收費牌。如果我哋搭交通工具，可以喺牛田站或者喺南千住站落車，然後行過去。恒宇喺度裝人哋踢波，好特別啊！如果櫻花遲開嘅話，可以揀嚟直入公園，因為呢度有好多早開嘅櫻花品種。由水上大橋望落去，已經見到好多櫻花。呢度嘅早櫻有大韓櫻、陽光櫻等等，呢兩種櫻花比染井吉野櫻早開，所以喺染井吉野櫻未好靚嘅時候，嚟到呢度就可以見到其他滿開嘅櫻花，仲可以影到晴空塔。望下影咗啲咩？哇！你有攝影師啊？我個攝影師喺度，而家我拍緊佢，佢而家話緊我啦。係嘅，攝影師知道。OK。哇！好開心喎！好大風啊，吹到啲櫻花都跌落嚟啊！吹到不得了啊！幾好笑你哋！我隻眼，我都飛咗啲落隻眼度。阿肥喺地下度執到朵花，戴個頭巾。有遊樂設施嘅，好玩嘅。係咪想我陪你上去啊？係。驚唔驚㗎？好驚，好驚。驚，係咪㗎？你哋班人？梗係啦。好快咧！我幫你望下啊嘛。阿妹喺玩 BB 玩具。而家我哋去晴空塔行街同埋食飯。有咩咁驚咧？你兩個係咗你阿媽驚先啦。我哋行咗。去到最高就3400啫一個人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去啦，行得。Go。咩事？好驚啊！冇得上，快晒！咩都係櫻花喎，你睇。
你個樣好笑喎！買咩啊？肥？嗰啲，你幫我研究睇好唔好先？好唔好啊？你幫我揀一個啊！咁咯，浸肉啫嘛，幾靚嘅餐具，啲 B B 嗰啲。係喎，我中意呢一個啊！唉，影下佢啊嘛，咁得意。啲大隻，係唔係啊硬嘅喎佢。係好似藍藍地啊！喂，仲有呢隻大嘢喎，你睇。唔知咩地方，睇下，好地道嘅樣。我哋而家去買水果食啊！好啦，我哋去行下。物價都好平。阿肥咧一 shopping 就開心，睇下食咩生果。食咗咩嚟？OK 嘅。 ？OK 啦嘛，好。 Let's 買 go。埋金，買一袋你揀下咪得咯，買袋金，你負責啊！好啊。